大家好，我係 Gordon 仔。今日我係用第二嘅頻道 Gordon 仔2.0嘅頻道嚟玩 Minecraft。而家我係用手機玩，跟住我而家要同一個 YouTuber 玩，就係我嘅阿妹Kurumi 妹妹。跟住你係咪喺度起屋啊？係啊，起屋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而家？我喺度起屋㗎。OK，你起完屋之後，我而家要做咩啊？我而家要做咩啊？呀！OK，nice。耶！殺死我！哇！又仲有好多。OK，我哋唔理佢哋啦。我哋走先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個係創造模式嚟嘅。我哋起屋咧，好方便嘅啫。唔係生存模式。係，我哋唔係科。我做咩打爛咗個門？我做咩打爛咗個門？唔緊要。OK。咦係喎，你留翻個窿嚟。OK 得啦。OK， 然之後3個係死。OK， 我哋出面起。OK。跟住我哋整嘅玻璃啦，整玻璃。跟住我哋咧就會喺呢度畫一個，呢度整一個，OK。然後玻璃。阿妹，我哋一齊瞓覺啊，定係一齊起屋啊？哦，係 Kurumi 妹妹咧，好 Kurumi 妹妹，你可唔可以瞓覺啊？而家？可以啊。可以，好，我哋一齊瞓覺啦，我哋。我瞓覺啦。好。瞓覺。OK。搞掂，好啦。死啦！死！Oh my god！ 擺喺度先，擺啦，哈哈！哇，腐肉咩嚟㗎？呢唔要。OK。咦？點解開唔到門嘅？等陣先。點解開唔到門嘅？等一陣啊！我扭擺度。開到。nice。跟住我哋咧就要喺第2層啦。我哋喺第2層咧，我哋就要開始施工啦。我哋出去施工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起個第2層。係啊，我睇第2層。係啦，我哋喺第2層咧。原來Gordon仔喺第2層。係啊，我喺第2層啊，起而家。係啊，而家喺第2層。哦，死。OK。第2層嘅話咧，呢度整個樓梯，跟住咧就咁樣啦。咁樣，死啊！OK。好。Oh my god！ 死。OK， 唔緊要，我哋喺一啲屋企喺4層就得㗎啦。喺4層啊。OK。跟住呢，就喺呢度啦。
就咁得㗎啦嚇。呢個呢，可以呢，就係同我阿妹一齊瞓嘅。就阿妹，你住唔住我上面定係住我下面啊？你想？我住下邊啦，庫洛米妹妹係。因為上面咧太危險啦，我驚跌落嚟啊！唔會㗎，好安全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你唔信我整個樓梯俾你睇，你信唔信？OK。跟住呢，庫洛米妹妹啊，你想住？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想住上面定係下面啊？上邊。好啊，住上面我就會揾個石梯㗎咯喎。石梯。係啊。危險㗎。好安全，保證好安全。死啦！保證好安全。好安全，真係好安全。哦。真係好。咁樣安全就得啦。咁樣起啊！死啊！死。OK， 咁樣就得啦。睇下先。死啦！呢度做咩起咗？好死，爭啲死。OK， 跟住放火把啦，跟住再放床，中意床㗎啦，一定。跟住呢，就放儲物箱，跟住放籠爐。OK， 可以嚟燒嘢食。OK， 燒嘢食啦，裝飾嚟嘅啫，我係裝飾一下啫。OK， 跟住呢度阿妹呢唔係庫洛米妹妹呢度就係嘅，其實係庫洛米妹妹，其實就係我嘅阿妹嚟㗎啦。所以我通常會叫佢阿妹，有機會其實叫佢阿妹。OK， 大家唔好介意。OK， 我而家喺第二層樓梯，我驚你行樓梯嗰陣跌落嚟，所以呢，喺樓梯啦嚇，樓梯當然啦，會喺呢度起啦，當然會喺呢度起啦嚇，呢度，死啊！喺度呢。OK， 我喺，點解嘅？點解咁樣㗎？咁樣nice bro。我驚你跌，所以我用鑽石掂一掂。夜幕鑽石。係啊，好勁嘅鑽石啊！nice， 咁樣就得㗎啦。觀眾們，你認唔認得我把聲啊？肯定認得啦。嗱，如果庫洛米妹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我會咩先嘅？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又要重新。你真係驚我跌？係啊，我幫你起多一層。鑽石。OK，nice bro。OK， 阿妹起好啦，第二層已經起咗第二層啦。我幫你加個門啦，你轉頭咧，你自己轉頭你再自己開門啦不如你兩間都住埋啦，我已經就嚟起一間屋。OK 啊，咁 OK 起個門啦，OK 咁樣落翻嚟啦。跟住多餘嘅嘢咧就打爆佢。嚇？喂，哥倫仔。嚇？係咪我瞓啊？去邊度瞓啊？做咩啊？我去你嗰度啊！好啊，嚟啊 ！Let's go。Emotional damage 嚟啦！OK，點啊？
阿妹點啊？你做咩唔留個窿嘅？哇！你點解唔留個窿嘅？哇，好靚喎！好靚喎！阿 Kuromi 妹妹。咩啊？咧點解你冇門嘅？我點樣入嚟啊？我因為咧識飛㗎嘛，識飛梗係啦。哇！有隻蜘蛛嘅。啦喂！我屋企上面點解會有隻蜘蛛？唔緊要，我唔驚你。Yeah，nice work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各位觀眾再見，拜拜。